自從我尋日喺 Facebook 咧就 post 咗話俾大家聽，我最近咧做咗一件好勇敢嘅事，就係咩咧？就係咧租咗我新嘅 office 啦。咁新嘅 office 咧，我尋日就開始同我啲 teammates 一齊去遊遊啦。咁啊，好多朋友咧就留言咧就即係恭喜我啦。咁同埋咧就有好多 comments 嘅。咁我喺度咧就多謝大家先啦。咁同埋咧其中一個 comments 咧就係話：喂，星星兔你遊遊梗係要有遊遊 look 㗎啦。好，冇問題。今日咧星星兔喺呢一度咧就咧會示範一個遊遊 look。星星兔嘅遊遊 look 俾大家睇啦，同埋咧我係會教大家咧接呢一個遊遊嗰頂帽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首先咧我就要做呢一個遊遊 look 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我就要接翻一頂遊遊帽嘅。咁我都係今日先啱啱學嘅啫，咁啊睇下究竟我記唔記得點接啦。好，首先我哋咧就要預備咧報紙啦，當然。咁就攤大嘅一張咁樣嘅報紙要2張。好啦，咁預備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嗱中間呢度有一條線噶嘛，我哋就要好似接飛機咁，就接咗一邊呢個三角形先，跟住咧另外一邊咧亦都係反過嚟再接多一個三角形。其實咧，我細個咧真係超級中意咧摺紙嘅，基本上係好多嘢都識得摺啦。一啲超級高難度嘅例如摺玫瑰嗰啲咧，真係要勁摺嗰啲咧，我都係可以摺得到。但係而家已經完全係唔記得晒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摺完呢個三角形之後咧，就反轉張報紙啦，跟住咧。我哋咪有2層嘅，就攞1層啫，攞1層接上嚟佢嘅呢一個邊位三角形嘅底部，跟住咧再將呢一個部分咧接上去個三角形嗰個部分嗰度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咧將佢反過嚟啦。反過嚟之後咧，咁咧就咧個尖尖向住你嘅左手邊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再將咧下半橛咧接上嚟個中間嗰條線，跟住另外一邊咧，亦都係咁樣做啦，亦都係對接啦。咁其實摺紙咧都係好多時都係對接再對接嘅工序嚟嘅啫。好，咁跟住對接完之後咧，嗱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三角形喺上面啦。咁我哋咧呢一個底部咧。又好似我哋啱啱第1個步驟咁，又係將個三角形接出嚟，係啦，將個三角形咧接出嚟，然之後咧就將佢反上去呢個位，就咧將呢一個三角形咧塞佢入去。好，跟住咧就再擰過嚟呢邊一樣啦。呢邊個三角形突咗出嚟咧，又係將佢咧收入去呢度入邊啦。咁咧而家就變咗一個長方形咯喎。大家咧可以咧咁樣一打開咧，就差唔多完成咁滯㗎啦。咁咧我哋咧睇翻咧呢兩隻，見唔見到呢兩隻角啦？呢兩隻角咧，其實咧就咁樣咧，屈一屈佢，咧，就將佢咧攝埋落去，咁佢就會靚仔晒㗎啦。另外一邊亦都係啦，咁我哋一路摺嘅時候，都自己一路可以攣下個形啦。係啦，咁我就會咧咁樣摺一摺佢條痕咧，就容易啲。將佢攝落去嘅，哇！好犀利啊！我今日學摺呢一個遊遊帽，竟然就即刻已經記得啦。好，跟住咧呢啲位就我哋再即係咁樣用隻手喺入面咧攣下去啦，咁佢就會好靚㗎啦個形狀。耶！呢頂遊遊帽就係咁樣就已經搞掂啦！
到有人会还，不用害怕。那个就有的童话，最可怜的关掉了，那个毫不起眼的角色变了神话。